獨個兒的快樂時光呢一個題目，好似好容易，即係比較容易發揮一啲啦。咁只要你諗到一個獨處嘅空間裏面有一段或者一個好愉快嘅一啲過去啊，或者一啲好愉快嘅經歷，咁你想喺個畫面度重現出嚟，咁其實就已經好似已經 OK 啦。因為咁好似咁淺嘅題目啦，咁你就要一定要你比起其他人，你更加要有自己嘅特色啦，或者係咪多啲想像力啦，多啲創作力啦，唔好等佢一個獨個兒嘅空間，因為獨個兒嘅空間即係好平淡咁樣，我覺得就唔好啦，係咪？即係既然考試啦，咁你係咪可以幻想得多一啲？咁係乜嘢嘅獨個兒空間咧？即係乜嘢時候嘅獨個兒空間咧？係嘛？即係或者係咪一個世界末日之後嘅獨個兒空間咧？係嘛？即係冇辦法你唔獨個兒啦，冇得 share 嘅，係嘛？即係可能有啲可能有啲悲慘啲㗎啦。咁但係唔係喎，咁我係咪有啲可以歡樂啲咁？咁我覺得盡量去試下將一啲更加深層次少少嘅意思賦予落去。咁但係當然賦予呢個深層次嘅意思落去嘅同時啦嚇，你亦都唔好令到你嗰個畫作係即係令人捉摸唔到啊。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問題。即係如果你出嚟嘅嘢睇唔明嘅，即係得你一個明嘅，就真係獨個兒的空間嚟。